詩篇65篇第13節，草場以羊群為衣，谷中也長滿了五穀，這一切都歡呼歌唱。嗱，我哋一路喺呢一篇詩篇呢，就大衛啊，佢描述嗰個自然生態環境呢，就充滿生命力，亦都係好生動。咁喺呢一節嘅經文呢，佢將嗰啲羊群就描述到咩呢？好似衫一樣，就着咗上嗰啲草場上邊。咁咧，即係我哋睇到呢，其實衣服着衫，即係人犯罪墮落之後先至會着衫噶嘛。咁喺大自然裏邊呢，就唔會着衫喎，動物唔會着衫。即係譬如你依家有啲狗啊，人哋嗰啲主人幫佢着衫就另一回事啦。但係呢度呢，就講到喺草場嗰啲草原本身就係以綠色嘅草為一個嘅好似衣服，但係呢，依家大衛就講咗呢，就以嗰啲羊群啊，就好似着咗上件衫一樣。嗱，譬如你我去過嗰啲草原啦，即係唔同地方嘅草原。咁啊，嗰啲羊呢，佢你遠睇嚟講呢，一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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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咁啊真係好似呢係即係着咗一件即係衫一樣。咁所以喺呢度呢，其實大衛佢就用咗呢啲好豐富嘅想像力，嗰啲羊群就點綴緊嗰個嘅草原。咁啊另一方面呢，呢度就講到五穀，即係嗰啲嘅農作物谷中也長滿了五穀，即係尤其是喺即係當時呢，一方面就係放牧啦，即係遊牧民族有一啲係要羊啊嗰啲，另一方面呢，都係一個農業嘅，都係重要。咁所以呢，喺呢度呢，就描述到一個好豐收嘅情況，長滿咗呢啲嘅五穀。最重要係咩呢？就係後邊嗰度，佢話這一切都歡呼歌唱。嗱，呢度呢，就真係一個擬人法，植物、動物，即係唔係好似人一樣唱歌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即係佢哋可能唱歌，我哋唔識聽啫。但係喺呢度呢，就好似人一樣咁樣去唱歌。咁表達出咩呢？喺羊群，喺呢啲嘅五穀，唔單止有生命力，佢哋係喺度呢歌唱，背後可能係仲讚緊呢個嘅創造主。咁所以呢，我哋今日我哋睇到喺自然生態環境，其實佢係充滿生命力。神佢創造呢個自然生態環境，咁啊更加創造我哋可以向神歌唱，係神嘅恩典，讓我哋以我哋嘅歌聲作為祭去獻俾神。親愛嘅天父，我哋感謝讚美你。主啊，我哋睇到喺你所創造嘅整個自然生態環境，羊群好似衣服一樣喺草原，五穀佢哋發出歡呼嘅歌聲。主啊，我哋今日都要歌頌你，祈禱奉主名求，阿門。